Drink 哥倫帶你去旺角新發現嘅 Rooftop 酒吧。如果大家想喺旺角揾酒吧，呢度幾正 ，cocktail 唔錯，最緊要係佢啲嘢食，竟然全台都話有驚喜。呢度係旺角 Rooftop Bar Reflect， 主打墨西哥菜嘅酒吧，戶外加上壁畫都真係幾有 feel。佢哋 cocktail 唔係咩花口路線，但有心思 prep， 飲得出好飲舒服。呢杯 Fragrance High 波係杯用黑糖 Shochu 加上士多啤梨、肉桂同 dry sherry 做嘅 High 波。呢個好 refreshing 喎，佢個士多啤梨係自己做嘅，用新鮮士多啤梨做嘅 cordial， 所以我覺得好好飲，好香。中意 creamy 要試呢杯 Mango Blossom。呢個係一個好似楊枝甘露，但佢個椰子奶蓋好舒服，好好飲，好香。推介。中意 fruity 同酸，推介呢杯 Tropical Bears， 係杯用住黑加侖子、桑梅、黑莓嘅 sour。呢個係偏酸嘅，佢用好多梅，佢個梅味好重，但係佢冇乜酒味，其實都幾舒服。最後要介紹埋嘢食，主打墨西哥嘢食，不過都有西餐。Taco 係必須嗌，尤其呢個麻辣牛 Taco， 塊皮好脆，但係入面好嘢味。好食呢個，好真係好食，好出色。最後想講我最愛嘅 Burrata， 佢係用真係會爆開嘅 Burrata， 唔係硬掘掘嘅 Mozzarella 瓣，加分。